仔玩 OK 噶。好 chill 噶，呢個世界唔係男嘅女噶啦。係啊，咁你 friend 唔係男係女噶啦。係咯。做乜啫？冇啊，我話俾你知啊咩？我多謝你話俾我知喎。係啊，多謝你話俾你聽，呢個世界唔係男就係女喎。係咯，即係總之你同啲女仔玩咧，Maggie 都唔會呷醋嘅。我都唔呷佢男仔錯㗎。哦，咁咪得咯，大家唔呷大家咪得咯。有冇呷醋啫？呢個世界唔係男就女嚟噶啦。OK 㗎，我覺得。哦。之後阿 Mac 嗰隻菊花牌背心。唔係啊，呢件李都話彩係李彩華小背心啊。都話係我屋企着嘅，但係只係我母校嗰件背心啫嘛。啲人好想睇 Carmen 喺度 Matthew 笠水，我都好想睇啊！好中意睇 Matthew 喺 Carmen 隔離嘅時候咧，笠水唔講嘢嘅樣嘅。秒安靜啊！係啊，但係前陣即係前段要佢廿文廿武先嘅，即係好似而家咁廿文廿武先嘅。因為串共咧，一陣咧有個人就會入嚟收拾佢。Carmen 咧就喺度捽頭髮啦、摸頭髮啦、唔出聲啊嗰啲啦。有咁嘅事咩？我都唔知喎。大家唔會㗎。有㗎，你睇翻啲 live 咧就會發現㗎啦。係咩？唔知。No comment, no comment。卡哇伊有冇見過 Tutu 啊？冇啊冇啊，反而，因為我冇拎佢出去啊。因為佢太脆弱啦。係啊，我好驚啊。咁下次帶 Tutu 上嚟咯。即刻唔出聲喎！即係呢啲嘢又唔使一定成，即係遲啲先啦。即係呢啲嘢唔使你講啦，俾啲空間人哋啦。即係問會唔會去慶祝萬聖節？我哋諗住5個女仔扮小魔女度 Remy 啊。喂，我想扮紅姐喎，可唔可以 join 你哋？唔要啊，紅姐！做咩咧？我哋卡哇伊派噶，我哋唔玩。我哋現實派噶嘛，扮紅姐嘛，因為我扮個胡鬚哥啦。有得啫。胡鬚哥啊，死啦！即係你好粗的你嗰個咯。我唔要寫實派，我哋動漫派啊。咁點解唔邀請我哋嘅？考慮下咯。啊，可以喎，可以你做 cam man 咯。即係我 cosplay 我 cosplay 個 cam man 啊嘛。你 cosplay 兼 part time cam man 都得嘅。咁樣，哇！啲人問啊，殺科嗰日啊，探 Carmen 班啊。到時先算啦，唔好咁緊張，大家專心工作，專心工作。啲人話如果 Matthew 拍咗拖嘅話咧 ，Coffee 冇得同你瞓點算喎佢？係喎，咁你以前啲 ex 係點啊？冇嘢㗎，佢會同即係如果見得多冇嘢㗎，即係譬如可能見 Carmen 見得多都冇嘢。哦，即係要見得多，即係你係，即係好似趴落咁佢就 OK 㗎。哦。咁而家佢見到 Carmen 有冇嘢㗎？暫時都 OK 啦，即係見得多啦，多過你咯，達到你啦，達到你啊，達到你啊！我好為你開心添，恭喜你啊，香港女婿！好戥你開心添。Coffee 唔會廢人㗎，我覺得見到 Coffee 都好乖㗎，我唔嬲㗎，我抱佢都得㗎。好乖 ，Coffee 真係好 lady， 好乖，冇人會唔中意 Coffee， 全部人都會中意 Coffee。係嘅 ，Coffee 真係好乖。Coffee 真係人見人愛，真係人見人愛。好乖啊！真係，個個都話佢好乖。真係㗎，真係㗎。係個個都問你幾時去廣州探班，你等佢自己諗啦，俾啲空間佢啦，空間俾啲空間佢啦。喂，唔好成日問我啦，呢兩個做咩？兩個喺度唔問佢兩個啦。有人問 Man Ho 係咪你嘅情敵喎？
Man Ho 係冇情敵，我唔知喎。點解問我係唔係？我點知啊？我問下啫，我都唔知啊，有人咁樣問啊嘛。咁咩啊？唔係，我想聽你講咩啊？咁係男人都有機會係情敵嚟㗎啦。你又啱，你講呢啲又你又啱，你講阿媽係女人嘅嘢都啱。係咯，係男人都有機會情敵㗎啦。啱，你冇錯。啊，你有冇試過俾 surprise 俾 Carmen 啊？一定有㗎。我想聽啊。我 lock 佢鏡都 surprise 啦。識唔識傾偈啊？唔 surprise 咩？佢好 surprise 啊！傾偈啊！全香港都 surprise 啦，大佬。咪係咯，點會冇 surprise 啫？成個大灣區都 surprise 啊，東南亞都 surprise 啊，俾人嚇破人頸啊！冇㗎。啲人問啊，你咪買一隻情侶錶啊，同 Carmen？冇啊，我自己戴嘅，我自己戴啊。大家唔好誤會，我自己戴。係啦，係啦。係啊，誒，你哋有重溫明星運動會啊？係啊，我係射箭冠軍嚟嘅明星運動會，我細個係校隊嚟㗎，射箭唔錯㗎。我啱啱就係想講呢個，但我就想問你，原來你有參加啲咁嘅嘢㗎嘛？我射箭好勁，我下下都紅心喎。係咩？哇！係啊 ，Coffee 同卡威兒爭幾歲啊？哦，爭好遠啊！卡威兒1歲都未到 ，Coffee 12啦。哦，卡威兒新大翻嚟嘅。係啊。但卡威兒係咪都係女嚟㗎？都係女嚟㗎 ，yeah。佢唔會呷醋咩？又冇喎。Coffee 喎。係啊，佢都 OK。哦，係咪即係嗰隻啊？呢啲 size 嗰啲啊？嗰隻迷你版嘅松鼠咯，係啊，迷你版嘅松鼠係啦，係啊，係啦。Coffee 12歲啊 ，yeah。佢話啲人會唔會你而家去美團嗌個外賣俾 Carmen 食喎？應該唔會 ，Carmen 唔會食宵夜，Carmen 好自律嘅。係啊，佢夜晚太夜佢唔食嘢㗎，唔似你哋成日可以食宵夜咯，你哋 OK 嘅。唔係成日啊，我就齋做例外嘅啫，我平時自己唔食嘅。我都唔咁冇嘅，你同 Maggie 食咪得咯。但係例外係可以食下嘅，偶爾。咁咪得咯。你而家又去食下咯，橫掂聽日都唔使早起身。而家嚟搵你食咯，你都好近嘅啫。其實你都好近嘅咩？屌，冇你哋咁近，冇你哋咁近。揸過嚟15分鐘，你屋企都到啦。你咁近，你都唔好廿文廿武啊你。哦。你嗰度落去好快有間24小時麥當勞啦。啲人問全港都好多24嘅，除咗尖沙咀。啲人問話你會唔會cosplay Jacob 嗰個星星碌喎？咩 feel？我星星嗰個都唔夠我以前 cosplay 個勁啦，有冇睇我以前 cosplay 啊？好煩啊！唔係你做翻自己啫嘛。我 cosplay 簡直係 OG 啊！知唔知咩叫 OG 啊？OG cosplay 啊！你唔好再搞嗰嚿嘢啦！你而家仲係咪你屋企啊？梗冇啦，嗰晚都玩到爆晒啦！爆咗喺邊啊？爆咗邊忽啊？吹氣噶嘛，會爆噶嘛，玩。啲人話即係 Batman。I'm rich。我想我 I'm poor。佢想要嘅超能力就係 I'm rich。係啊 I'm still poor 窮啊，窮 L 啊。I'm poor too。所以我要好努力工作。而家有今日係成日結婚咯，所以係啊，你都好多 job 其實真係講真。唉，
咁冇你咁勁啊嘛，咁我要搵多啲錢啊嘛。關我咩事啊又？唉，係咪先？有律師咁樣咁勁抽你啊？係咪要講呢啲先？咁我咪要勤力啲吓，搵多2餐飯仔咯。我咪食嘢都冇錢啊！邊夠你有啊，大佬？又富二代，又幾萬隻 AP 咁樣，大佬啊！幾萬隻我都想啊！黐線，得幾隻就幾萬隻，我一隻都冇啊！所以你好多錢咯，你都唔使。啲人話阿 Bob for Matthew 出公行啊，Matthew 有啲咩睇法喎？哦，冇嘢噶，呢啲隨緣啦，係咯，好圓啊，講得隨緣啦。唔得，我要私底下審下你先嗰陣。佢哋話咧，你去 Yuki 嗰度咧，着得好後生喎。佢平時着得唔後生咩？我平時成日着恤衫啊，可能我嗰日着 T 恤啊嘛。平時 Matthew 着得似嗰啲漁夫弟子咯。嗰啲花恤衫啊，成日都係。係咯，即係成日唔記得扣鈕嗰啲咯。係啊。係啊。有鈕又唔扣嗰啲咧。明明有熱啫嘛。唔識扣鈕咩？唔識扣鈕咩？6粒鈕，跟住就係扣得嗰2粒嗰啲。係咯，叫卡文幫你扣嘛。係咯。鈕都唔識扣。熱啊熱，咁熱又着恤衫，着完恤衫又唔扣鈕。唉，係咁噶啦，咪就係唔扣鈕先涼爽啲咯。係嘛？啲人問下你買咁多車，梗係窮啦咁啊。咁咩興趣嚟噶嘛呢啲？你有幾多個老婆啊？6架電單車啊。有啲咩功能啊？功能？咪即係你每一架，即係可能你一個係 vintage，跟住一啲咩係 selling，跟住我唔知，我唔識啊。有一架就落場我最中意嗰架就係即係以前嘅 MotoGP 嘅車嚟嘅，咁我嗰架車就好限量嘅，得1500架啫，係啦，但係都係好舊嘅，即係08年嘅，咁所以咧嗰啲即係 keep 喺度啲珍藏咁咯，咁啊有一架就揸得多啲嘅就係啲 fairing 嚟嘅，咁都係落場版嚟嘅，但係就唔係 MotoGP 嘅咯，咁嗰架就好快咯，係啦，咁就有其他嗰幾架都係啲 classic vintage 嘅cafe racer 咯，但係你有5架都係自私車嚟噶嘛？係啊，得一個有位咯。我好中意揸電單車嘅。我細個我其中一個目標就係一定要揸電單車，跑個電單車牌咯。但係咧，我發覺咧，我係唔適合揸電單車嘅。點解咧？太危險咯呢個。同埋咧，我試過坐電單車咧係舐過嘢嘅，即係我有一次咧就坐咗一個人嘅電單車，都10幾年前啦，坐喺後邊。咁之後咧，咁停前面架小巴停，咁我諗住爬頭啦，跟住原來架小巴落客唔知，跟住就車咗過去，然後全部炒晒咯。係啊，所以嗰次之後我就有啲陰影啦，我就冇再敢揸電單車啦。但你有牌嘅？冇啊，冇啊，因為我有牌，我應該就會揸噶啦，所以我專登唔考牌，唔好俾個氹自己踩。咁其實揸電單車安全啲嘅話咧，就係幾個 friend 一齊揸電單車其實安全啲嘅，因為但係喺條路度咧都會啲即係其他啲司機都 alert 啲嘅。係即係多啊嘛，多係啊，多就會大家即係圍住咗就會大家會安全啲嘅。啲你成日都一齊車隊出動飛車啦，知啦。都唔係飛嘅，我哋都係游下車河嘅啫。
啲人話一架飛我就中意落場嘅，即係我去珠海啊，去馬拉去飛啊。珠好正，因為其實我喺香港我唔係好中意飛啊，我因為成日我都驚啊，即係我淨係中意遊㗎咋，係我覺得比較慢遊啊。共工手法嘅好市民。啲人問你有冇哈利喎？冇啊，因為我之前都想買架哈利嘅，但係咧，我覺得冇咁老味唔夠啊！即係你見啲人揸哈利咧，50歲嗰啲又要皮褸大嚿，係啦，即係要大嚿，跟住留多鬚咁樣咧，有啲紋身啦，係啦，跟住有啲紋身咁樣揸先型啊嘛！我又會揸落去咧，好似唔係未去到嗰個年紀去揸，覺得。未 carry 到嗰陣老味啊嘛，係啦，即係哈利比較老味啲，好 G feel 啊！跟住一係皮褸，一係就係嗰啲牛仔褸，跟住好大，好大，係啦，即係你一定你唔大隻，但係都要大嚿啊，即係可能嗰啲 cowboy feel 咯，都好型嗰啲。係啦，咁但係你要去到嗰啲先啱 feel 咯，或者你年紀大啲咯，即係可能40幾啊、50幾啊啲揸咪好有型咁樣咯。啲係因為太 young 你揸咧，哈利好似同其他嗰件事唔係嗰件事。係啦，即係唔係太夾啊，係啊。因為你係咪一架車係 for Foodpanda，一架車 for Kita？喂，佢嗰啲拎嚟送好大鑊噶。哇！黐線，攞架飛你都擺唔到啊！但唔係啩？邊有位擺去咯？邊有位擺啊？真係人都放唔到啊！放外賣。但係如果有一日我叫 Foodpanda，跟住彈咗個 message 出嚟都幾搞笑。呢個應該廣告嚟嘅，呢個廣告嚟嘅。係啊，廣告可能出到嚟咯。我一直話拍廣告啊，做咩？啲人問啊，你唔同電單車咪接唔同女仔喎？我都話我架電單車之前未車過人，因為你架電單車都冇得車人啊。係啊。係啦，大家啲人問可唔可以白下幾多架私家車喎？2架咯。係佢嗰啲都係自私車嚟嘅。咁又唔係，佢有架係可以車到人嘅。有架可以車人嘅。但佢又唔揸嗰架嘅，佢中意揸自私車嘅。佢中意揸自私車代步咯，代步啊係。係啊。果然富二代係唔同啲香港女仔。係咯，富二代，唔係富二代。你睇你揸自私車，窮啊！窮就唔會揸到自私車啦。因為話今日上環見到一個着白色花恤衫嘅人，好似你喎，係咪你嚟㗎？係喎，係啊，係我啊。你做乜唔同佢 say hi 啊？呢位唔係咯 ，Phoenix 先得㗎。係啊，啲人話 Matthew 可能嗰啲恤衫嗰幾粒紐係卡文解開，喂呀！你哋咁曳啦〜嗱，咁呢個我要講啊！我上次唔三唔四嗰幾粒係我解嘅。我見佢人係啊，都係佢解㗎。係啊，我見佢影相，跟住整係恤衫，好似唔係幾好意思掹開，但係條鏈又喺度。佢話：唔好搞咁多，我幫你一嘢掹開佢。哇！大家想睇我個杯係呢個好 typical 嘅杯，因為得黑名咯。我之前喺中環嘅連卡佛佢有得免費黑，唔知而家仲有冇？咁啊，黑翻個阿 Matt 咯，Matt and Maggie 咁咯，情侶杯咯。我叫咁我送個俾你同卡文咯。係咯，送俾互送咯。送俾你哋點話啫？你哋用就得啦。哇！係嘛？你即刻招架唔到，次次一講咧就即刻。哇！係啲人話見到你同Jacqueline 同埋豬豬做 live 喺 YouTube。哦，係啊，Eddie 嗰啲都有做啊 ，Eddie 啊 Jacob 嗰啲都有，係啊 Jaden 係啊，Jacob 都有啊 ，Jacob 今日啊嘛。哦，係佢今日。我都有機會上，睇下夾唔夾到期。我都有。我都有機會上，睇下夾唔夾到期。啲人問私家車係咩車喎？哇！你都問得好盡下喎。喂，大家俾翻少少私隱，好嘛？
咪睇都唔係私隱啦，Matthew 個 IG 都係啦。係，成日 po 晒出嚟。係咯，你 po 晒出嚟。有留意就睇到啦。我有啊，幾時車埋我啊？係咯，嗰隻牛啫嘛，嗰隻牛仔啫嘛，係嘛？自私嘅牛，係啊，拒絕外母型車啊，係啊，拒絕外母車啊。咪只載外母車，跟住佢只載外母車咪啩？搞唔掂。Matthew 嗰個唔係情侶標嚟㗎。但係嗰隻標堅靚嘅，我覺得。你嗰日俾我睇，我已經覺得好靚。都靚，都靚。Good taste，good taste，good taste。啲人話會唔會將其中一架電單車變咗 Canfield 車 Barbie Carmen？哇！我唔會咯。好似我都覺得唔係好襯呢件事。係咯，唔會咯，唔會咯。其實 Carmen 都應該中意Matthew 啲 collection 嘅。Carmen 有冇見過咧？見過。IG 都有啦。咁啊係。你都有見過啊？我都見過啦，IG 我都見過啊。唉，都好難錯啊！呢個人啊。冇，大家都見過噶啦。煩啊！睇先 ，Maggie 講下情侶都冇情侶標，同邊個情侶標喎？咁你哋整翻隻咪得咯？冇咩情侶標喎，好少大標喎。有冇客戶想？你哋整翻隻咪就係咯。都可以情侶標。如果Apple 都可以 sponsor 我哋嘅。係啊 ，Apple Watch OK 嘅，我哋黑名啊。點解咁中意着花花恤衫？我啲人問你 Matthew。唔知喎，咗咯。有陣時你着，我成日以為你諗住去夏威夷準備。你有啲藍色啊嗰啲。咁嗰啲好涼爽嘅喎，啲真係。你着完仲涼爽添個 feel。唔係嗰啲，其實嗰啲花恤衫咧，即係嗰啲物料咧係透氣啲嘅喎。咁我唔知，我唔知你覺唔覺？即係我係覺得嗰啲係啊，其實即係嗰啲點解係夏威夷恤咧？因為嗰啲物料係透氣啲㗎。即係你好似返工嗰啲恤衫係焗好多㗎。棉啊嘛，因為係啦，咁所以我好中意着嗰啲物料係好，因為我好怕熱㗎，咁我好中意着嗰啲恤衫咯，係涼爽啊！嗰隻係咪即係家有喜事吳君如買100蚊3件嗰啲夏威夷恤衫啊？咪就係差唔多係嗰啲咯。差唔多啦，你當差唔多啦嗰啲啦。哦，係啊。因為叫你自定車牌 CM222喎。考慮下。而家自定車牌都好難啊！我都自定緊一個車牌，自定好多次都唔得添。自定咩啊？要 bid 咩？唔係啊，佢抽噶嘛，佢都抽唔中。你想自定咩啊？自定一架車牌就係唔係，係我部電單車嘅 model 嘅車牌咯，即係我想 match 翻我部電單車嗰個 model 啫。咁會唔會送個車牌俾 Carmen 喎？Carmen 個車牌好靚喎，而家。係，我都覺得好靚。比亞迪真係好好。係咯。呢個客戶真係不得了。咪就係咯，唔使得佢嗰個車牌，我仲以為係必翻嚟㗎，大佬。好正個車牌，我真係正。唔使啦，我開頭以為冇可能喎，咁啱。啲人問你有冇翻正職喎？阿 Banker Matthew。正職咪 Banker 咯。啲人話你有冇男士想溝你？男士想溝我？咩問題啊？係啊。唔知喎。冇，暫時冇咯。你 feel 唔 feel 到㗎？我 feel 唔到㗎，點會 feel 到啫？但有冇人 DM 你嗰啲啊 ？DM 我有冇 send 啲咩相俾你嗰啲啊？有冇 send 啲？冇啊，又好似。
佢對嗰啲係冇咁冇敏感嗰條嘅佢。筋嘅，冇嗰條筋嘅佢。有男仔想追佢就明顯啲啦，唔該。佢以我為我 send 我相咧我係係 send 100% 錯相。 straight 嘅，straight guy，大家可以直接啲啊，下次啊，唔好咁隱晦啊。straight guy。OK，啲人話咧阿 Bob 話介紹你俾朱自然識。哦，係啊，冇錯啊，我有講過啊，介紹咗未啊？介紹咗咯，所以咪上咗嗰個節目咯，做直播咯。如何啊？冇嘢啊，咪就係介紹咗嗰日，同埋第二次見咪就係直播嗰日咯，冇嘢啊。咁覺得豬如何啊？冇嘢啊，冇乜特別啦。冇啦。冇啊，有咩特別啊？冇啊，哦，都係嘅，心有所屬咯，冇乜特別喎。都心有所屬咯。掘窿俾人踩喎你。我冇個窿俾人踩啊！佢講得好好啊，冇特別咯，唔會啊，冇啊，冇特別啊，冇特別啊。係咯，咁 Kevin 咧？不嬲都好噶啦。哇！唔識講嘢嘅。唉，好搞笑啊！你哋咩時會專一啊？佢話 Matthew 而家個心只有 Carmen。咁又真嘅，岌頭喎，承認喎。我冇唔認啊。Carmen 有咩好啊？啲人問。Carmen 有咩好啊？係啊 Carmen 嗰日佢咪講咗你5個優點咧？你講翻啲出嚟咯。其實個節目入邊有嘅，不過冇 cut 到出嚟啫嘛。係啊，我唔記得咗你講咩，你講。唔係佢哋 cut 咗我嘅缺點出嚟，冇講我對佢，我覺得佢嘅優點嘅，我都有講過嘅。咁你嗰陣係講咩啊？率直咯，搞笑咯，心地好，對人好咯，咩咧？係咯，冇啦。多嘅，又夠高咯。都答得唔錯，答得唔錯。答得好安全。果然係我哋嘅香港女婿啊，答得好安全。Matthew 嘅屋企人有冇講 Carmen 啊？都有啊，有啊。OK 嘛？滿意嘛 ？OK 啊，冇乜幾好啊。點好法先？冇啊，又冇深入討論呢個問題，有講過拉過下咁樣啫嘛，冇乜深入講。賴咗啲咩先得㗎？有冇想話見下啊？冇。哦，你冇得都叫 Carmen 咁咯。係咯，都係嗰啲咯。我即係 approve 咗啦，即係好正面嘅。即係 approve 嘅，即係 OK 嘅。OK，冇話唔 OK 啊。即係好正面嘅。佢話Matthew 真係好專一啊！啲人話。